承諾同埋陪伴嘅。咁啊，啱啱大家都睇到，我哋一開場傾落嘅時候，佢又有條鯨魚陪佢啦，佢又有陪伴啦，幾好幾開心。咁琴日咧個氣氛我係覺得非常之好，好似未夠。而家開始啱啱好嘅，要好好反應啊！今晚都未議場喎，你哋仲要留力咩？我哋揾啲水飲下先，邊度有水嘅？好似嗰邊 OK 嘅。同埋咧，好緊要，我今晚係錄影場嚟㗎。原來你哋做到嘅呢個聲量。我哋呢個場地咧好得意啊！我有個最先進嘅系統，就係收集你哋啲分貝。即係如果嗰個分貝越高咧，我哋呢個供電量越足咧，就可以唱嘢啲咁樣咯。飲啖水先。咁就傾偈，我哋而家傾得夠唔夠啊？我哋第一次唔夠，唔夠一陣間再傾咯。咁啊，但係我希望大家可以 keep 住呢一個 energy 啦，呢一個聲量啦。因為琴晚我覺得係氣氛真係好好嘅，前晚又好好。咁如果今晚咧，比起前兩晚係稍為遜色少少嘅話咧，我覺得就簡直就係喺我嘅傷口上邊灑辣椒醬。誰都很好，為何相隔不出了我？如你是你，我亦都似愛我。終究難逃那致命問題，誰來遷就我？假若努力過，誰都不是錯。無法做到，亦要說幾句細節，代表真試過。那日再遇見你，為各自配偶，其實有點傻。和你那麼相似過後，原來是這樣，做生活更愉快，讓我和情歌變櫥窗，來一點光輝，讓我下台，講得變無量。可是你話會盡快，為何我略帶風涼？請賜我力量去接受，留低那熱將，新歡熱已共你，讓盡途人景仰。初不滅已熱光灑，前度仍屬於悠揚。而你甚至在我傷口上，再灑上漿。我負氣要說他這類型，什麼可給我？這樣你就滿意，何以又介意陪着我消磨？